大家好，咁今日落雨啦。咁其實咧喺2點零嘅時候咧就未落雨嘅，咁所以咧我就諗住去上水嘅呢個北區公園。點知去到咧，其實就係啦，落咗雨。咁我見個雨細少少嘅時候咧，就行去上水中心嗰邊睇睇。今日咧就冇帶遮啊，落雨記得帶遮。所以咧就可惜少少就冇去到嘅。咁因為咧個袋入邊有一格咧，就原本咧就諗住其實擺咗把遮嘅，不過攞咗出嚟諗住擺其他另外一支鏡頭。咁見室內咧，其實亦都幾多活動啊，好似好多打卡位喺上水中心咧，可以俾大家玩下呢個焗爐啊，同埋烤呢個麵包啊。咁隔離咧就係全港第一個街市咧，有冷氣嘅街市啊。咁我去到呢度咧，一條馬路之隔咧個雨咧原來都有跌，所以咧就打道回府啊。咁呢度咧可能喺好多樓咧附近啊，所以咧感覺唔到嗰個雨。咁最後咧我就決定既然出嚟做運動啦，行下，今日咧就影下呢個車。咁喺上水廣場下邊咧就係一個巴士站，係啦。咁主要一啲車咧就有去藍田啦、觀塘啊嗰邊，咁亦都有去元朗啊或者天水圍啊。276啦或者276P 嘅。咁亦都有啲過境線，好似去文錦渡啦。咁隔離呢就係呢個小巴站。咁其實成個巴士或者啲交通系統呢，主要而家就沿住呢個鐵路嘅樞紐啊，即係一個大動物，跟住呢透過啲唔同嘅巴士啦，或者係小巴，咁變咗咧就分流啊。咁呢個小巴線咧，反而就係主要區內嗰啲唔同地方啦。有亦都有屯門㗎。44號或者44號 A 啊，或者係去蓮塘嗰啲城。咁一般咧就喺呢個燕崗村啦，或者係河流水響嗰邊咧都有嘅。咁跟住咧我就入咗呢個商場啊，行一行，經過。世界盃啱啱經過啦，其實有啲報紙咧仲未拆嘅。所以就兜咗個圈啊。不過咧有得射下波，係啦，踢下都係應該幾開心嘅。人流方面咧，喺上水火車站咧，2點零啊，或者係4點零咧，都係超多人呀。咁嗰個下邊。唔單止係喺巴士站啦，或者小巴站，咁就算喺近火車站隔離呢，其實都係一欄嘅呢個巴士站嚟嘅。咁喺呢度呢，亦都係可以搭車有啲就喺呢度落啦，咁亦都可以搭車去元朗唔同嘅地方，或者係啲屯門啊，以至係出九龍嗰邊。後邊咧就係呢個彩園村啊。咁彩園村其實都街市下邊咧，亦都有個細嘅巴士站。不過個路線咧，主要都係區內為主啊。
咁大家見到咧雨粉飛飛。咁其實原本咧，其實喺呢度咧係有棵往年咁6月幾7月度咧有棵好靚嘅大花刺薇，不過咧去到已經係冇晒花嘅。咁大家見到個巴士站咧都有啲好唔同其實而家整晒啲太陽能，綠色環保，亦都慳電啦。咁如果啲巴士咧就可以做埋呢個綠色嘅電巴就更加好啦。冇嗰個汽油味對空氣咧就好好多，特別喺夏天咁天氣都幾熱，跟住仲有啲廢氣咧噴埋出嚟嗰下咧，其實都有啲辛苦少少雖然車上咧就有冷氣。咁見到咧就舊墟嗰邊啦，咁有啲樓宇咧，即係啲舊嘅2、3層高嗰啲咧，其實都有啲有咗啲油咧，又有啲唔同咁正常咧，好少會喺天橋上咧就流連今日咧就唔影花周圍影下。咁主要咧都係影下附近啲車啫。咁近年咧就特別多咗啲城巴咁以前咧主要都係九巴㗎，所以我對城巴咧即係初頭見到佢黃色咧都幾特別嘅。咁呢隻咧就56號 K 啦，唔係56號去呢個屯門嗰邊。除咗巴士咧，仲有單車㗎。原來呢個位咧都可以影下呢個貨車㗎。咁大家見到呢個應該係往九龍出邊。咁架車喺上水可能就人比較上落比較多咁你會見到其實上水停嘅車咧會停耐少少㗎，因為咧上落咧都係人來人往啦，比較多，所以咧佢會等車嘅時間即係會耐少少。咁如果你影車咧就都係耐少少㗎。咁呢一個咧就應該係往羅湖或者落馬洲嗰邊。不過咁啱咧有個好似啲龍門架嘅鐵框遮一遮住，如果唔係咧就更加好玩。咁啱咧，亦都有架一上一落啦，有啲唔同嘅有來有往咁但係而家咧，因為9卡同以前12卡啦，我會有啲唔同，因為以前咧12卡咧真係好感覺到嗰種好長嘅感覺。而家9卡咧就快好多駛過嘅時候咧，嗰個感覺就冇咁長。見到上落咧都係啦，幾多下㗎。以前冇幕門咧就冇燈睇而家有啲燈睇所以咧上水嘅主要交通其實都圍繞住
鐵路為主啦。咁另外就有啲咧就特別啲，就可能點對點對九龍啊，或者其他晨早啲特別班次。咁好似呢啲2772。咁呢邊咧就係呢條街以前未有商場之前咧係應該上水舊墟咧最旺嘅一條街。咁有好多銀行啦，咁亦都有啲超市。呢個特別啲咧就係個馬會同埋大家樂都好多年。咁印象中係佢哋冇乜點移過位嘅啫。咁其他同埋呢個郵政處係啦。咁其他咧其實都就算惠康咧都移過幾次啲唔同位嘅。同埋呢間咧特別啲大黃蜂純電動。咁我見佢個顏色咧，咦好特別喎，所以咧就影下啦。咁我哋通常咧就係顏色優先大家見到左手邊咧就係呢個賽馬會啦。咁跟住咧亦都見到好多59號 S。咁呢隻好似係去蓮塘。咁跟住咧睇下呢個小巴出入口小巴出口咧其實都好旺場嘅，好多車咧排住隊出㗎，除咗話排住隊入之外。咁早段咧我哋見到咧就其實都濕濕地嘅。而家好多巴士上面咧都整咗啲太陽能幫補下啲能源。其實都係一個趨勢啦。幫多幫少都好嘅，慳少少啲。黃色呢隻車咧我都未搭過係文錦渡嗰邊嘅，即係文錦渡過關嗰個。呢邊咧就係505就係比較新少少去沙田威爾斯嘅小巴。後邊咧就係去石湖圍影荷花新田就係搭呢架上水往元朗嘅17號紅巴。後邊隔條馬路咧就以前嘅大江國貨公司。好多時咧買校服就係喺嗰度嘅。不過近年咧佢好似都租嚟租去，我都好耐冇去。見到個雨勢咧好似冇乜停嘅跡象巴士咧其實就係啦，通常點對點好似去呢個威斯元州角嗰邊。如果你搭港鐵或者即係火車咧，可能要轉多幾次。但係好似呢啲車咧就比較方便啲。你可以去特別啲長者啦，去啲沙田醫院或者係北區醫院嗰啲咧，有啲就會甚至係嗱打數嗰啲咧就會方便啲。亦都見到呢個紙皮車其實佢哋先至係真正嘅呢個環保戰士好多口講環保嘅，其實都未必係真係環保。呢隻咧就係機場巴士。
咁我都係搭過比較少啊，咁啊一兩次多係啦。咁啊276啦，咁啊去天水圍嗰邊。咁通常咧就喺呢度落車。咁後邊咧亦都有隻皇后山啊，咁啊新少少嘅56號 A 啊。咁呢個咧就係大江國貨公司後邊嘅金魚係啦，有檔金魚鋪啊，咁啊隔住呢個後巷咧睇過去呢有啲特別。咁往時咧其實後巷咧好多時係可能做啲單車鋪啊，或者係啲即係剪頭髮嗰啲係咯，或者上海鋪一類。咁呢邊個都有啲變化嘅。我印象中水果鋪嗰邊咧，好似以前係咪電器鋪咧？跟住隔離嗰啲係粉麵檔一類，好似潮明苑啊有間叫。咁呢個咧就清河村啦273B，咁都係區入邊嘅巴士。咁入邊我諗舊圈咧最有印象咧就係呢個賽馬會同埋大家樂。咁跟住咧，大家見到呢隻天平270啦。咁喺而家其實相對比較少見啲。咁佢哋都係主要行啲區內嘅呢個路線啦。同埋佢正正方方好特別下，所以咧我都影下。咁呢隻巴士咧就而家應該就真係唔多見啦。咁我雖然唔係成日搭巴士，但有時咧都經過巴士站咧都望下。咁應該都就快，我估佢都差唔多就快退役咁滯。咁應該起碼係咯，差唔多30年。咁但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啊？以前仲有隻白色嘅巴士。咁慢慢咧，其實第一代啲冷氣班咧都淡出咗呢個交通。咁未來嘅單層巴士咧，可能個樣就差唔多，但係咧就變咗做呢個電氣化。咁大家都好期待有啲綠色嘅嗰啲電巴。咁過馬路咧，有時睇咧都幾過癮㗎。咁呢邊咧嘅小巴原來係去皇后山嘅，咁近上海上水匯係啦，咁喺上水廣場隔離嘅啫。咁以前咧都係啲唐樓嚟㗎，係啦。咁發展咗應該有10幾年啦。咁有陣時咧，雖然啲片咧睇落去好似好無聊下交通其實時間咧會令到佢會可能越嚟越好睇㗎。咁有時啲影片咧，除咗話靚之外咧，其實有陣時都係一個簡單嘅實際記錄嗰個作用。即係今時今日睇唔靚咁有啲相但係10年或者20年後睇咧，可能大家覺得已經會提升咗個美感因為好多嘢都未必再有咁趁係啦，有時間又得閒影下相啦。咁今日分享咁多，拜拜。